紅知你，又煩住你。早晨，早晨，咁早我哋去邊度咧？咁早梗係要做咗運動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梗係又係 Anytime Fitness 啦。點解？因為我哋俾一個價錢就可以享受全世界嘅 Anytime Fitness。Let's go！好啦，我哋已經做完運動，沖埋個涼啦。咁咧，跟住我哋而家咧，今日咧行程，我哋自己咧都仲係 free 嘅，老人家咧係聽日先至嚟嘅。我哋今日應該都係 shopping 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依家嚟到呢個叫 Link 嘅商場啦。點解會嚟到咧？因為佢好多運動用品啦，咁同好多嘢食啦，咁同埋有 Uniqlo 啊，嗰啲即係大牌子嘅嘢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咧帶老人家去旅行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其中一樣就係要身體健康，係咪？咁啊，梗係啦。咁身體健康咧要點啊？就係做運動啦。所以我哋去旅行都 keep 住做運動。其實咧，除咗今日我哋可以做運動啦，聽日可以做運動之外咧，聽日晏晝佢哋大約1點鐘到嚟到啦。跟住之後嗰幾日咧，應該都冇乜機會、冇乜時間可以做到運動啦。即係只可以自己喺酒店啊、民宿啊咁，即係做下啲簡單嘅運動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健康。首先帶老人家去旅行，一定要自己身體健康咗，先至可以帶佢哋去旅行。今日 lunch 咧，我哋揀咗呢一間食 set 嘅，呢度咧就係 Link 商場裏面幾樓啊？呢度 B 二係啦，呢度好多嘢食嘅。咁我哋揀咗，見到好嘢食啦，跟住咧。話入條巷咧好鬼複雜，不過我哋見到呢個咧，佢係有 set 度，一 set， 同埋個價錢都好平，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呢度容易嗌啲啦，就揀咗呢一 set 豬扒，等一陣啲嘢食嚟睇下掂唔掂先，掂唔掂？肚餓未啊你？肚餓啦。食咗一半，俾個食評先，你認為如何？個魚生 OK 嘅，一流。尤其是嗰個我嗰個煙燻嗰個吞拿咧，哇好掂啊！不過我食晒啦依家，但係豬扒咧覺得燶得滯咯。跟住咧，你就覺得？你覺得咧？係啊，豬扒係燶咗先，但係個魚生 OK 嘅。魚生好 OK 咯，但係豬扒有陣燶嘅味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一個 sauce 咧好鬼鹹。我唔中意，飯就正常咯。不過佢個價錢真係好平，1100。價錢真好平。你睇下呢個敗家女，又嚟玩扭蛋啦，黐孖筋嘅。揾唔揾到啊？唔見咗嘅，頭先有一個紮頭髮㗎。我呢個琴日扭嘅好得意啊，好中意啊！我係睇中咗呢一個，點知真係扭到呢一個幾勁。喂，呢個喂松鼠袋，係咪扭呢個啊？松鼠狗喎。試下。但我唔中意隻顏色又唔。咦？但係呢個袋仔冇乜用，真係。我頭先見到有個紮頭髮㗎，有藍色㗎。喂，嗰個都得意喎。邊個啊？呢個。呢個我唔係要公仔嘅，我要啲實用嘅嘢。不過呢個公仔係得意嗰個先攞。我頭先見到有一個紮頭髮。呢個靚咩？幾好啊，實用啊嘛，又有得玩又實用，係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啦。500 yen 啊，敗家嚟。25蚊啫嘛。哇，廿幾蚊好貴㗎，大佬。碌到個白色㗎，我中意白色。
白色啊，你中意藍色嘅你，係啊，抌返藍色佢啊，冇藍黐樹啊，我哋咁抌翻佢再扭過啊！冇藍色有白色 OK。呢條友啦，係咁搶話要食拉麵啦，依家下午茶食拉麵啊，又要，琴日搶到依家話要食拉麵噶啦。終於嚟到呢間傳聞中好好食嘅甜品啊 ，Delicious Cake and Cafe， 睇下啲蛋糕好正噶，哇！聽人講咧，再凍唔係再熱翻少少咧，就有土嗰隻咧就仲好味。但係我哋咧就叫咗一個士多啤梨，呢條友要士多啤梨，我啊梗係栗子啦，哇好正好正，食埋依餐當晚餐。食完之後，食後評論，你睇呢條友個樣，極度失望。你睇下，佢好似輸咗身家咁樣。喂，好差。唉，我整嗰啲仲好味喎。我就覺得，喂，淨係得個甜字咯，都冇栗子味嘅。我嗰個，我覺得名過於實咯，麻麻地好食咯，嘥咗我個 quota 啦又。嘥咗個 quota。係啊，但係你睇呢條友生意失敗咁嘅樣。唉。